大家好啊！我係貓貓 Lady 啊。今日帶大家嚟到北角呢度糖水道。呢間係佢係喺個麵包鋪呢間紅車嚟隔離嘅，係啦，雜貨鋪咯。我唔見佢有牌子咧，因為佢裏邊咧賣嗰啲嘢都好平嘅，啲雜貨嚟嘅。平時我哋屋企用嗰啲雜貨啊都有㗎，好平㗎。今日帶大家睇下，呢啲8蚊，呢啲地拖頭8蚊。呢啲8蚊個啊，都抵用啊！呢啲即係擰落個地拖棍嗰度啦。OK 啊，8蚊。衣架啦，衣架10蚊。呢隻就15蚊啦，呢隻長好多，呢隻衣架。地氈啊都有。呢度都好多嘢都有得賣，細個啲玩具都有呢度。係啦，筲箕啦，筲箕都有啊呢度。呢啲係嗰啲洗碗嗰啲格嗰啲筲箕，隔水滿碟隔水，35蚊。係啦，35蚊。車架都有，喺度都好多嘢買嘅，牙籤啊，嗰啲廁所刷啊都有啦，10蚊啫，10蚊廁所刷啦，連埋嗰個底座俾你咯。呢個就22蚊啦，呢個靚少少。百潔布啊，幾多錢啊？睇下先。百潔布9蚊，有8塊咯。OK 啊，呢隻幾錢？呢隻10蚊，呢個就5嚿啊。呢個有兩邊，有海綿啊，同埋嗰個紗布咯，兩邊。係幾錢？10蚊 OK 啊。呢個木筷子都有，呢度5蚊咋一 pair， 係啊，竹籤都有啊，4蚊。呢啲木叉幾錢啊？7蚊。呢度好多嘢買嘅。呢個3嚿嘅呢個。3蚊，或者嚟1蚊一塊。呢度好多嘢賣嘅。呢個5蚊，呢個係咪攞嚟碌麵粉嘅咧？垃圾袋18蚊，紙杯都有，紙杯啊，膠杯啊。呢度啲皮啊都有，哇，好多嘢買啊呢度。OK，啲價錢唔貴咯。啲幾多錢啊？3蚊。呢啲係嗰啲細嗰啲保鮮袋。啲碟啦。呢啲好大包，12蚊啫，10嚿啊，12蚊，係啦，咪12蚊，係咯
洗碗啊，粗用嘅底啊呢個。好多嘢賣啊！呢度有啲碟仔添喎，碟仔幾錢個？9蚊，幾靚喎！攞嚟晾下嘢都。買翻個翻去嘅時晾下啲花盆底都好喎，唔使漏水。OK 喎，9蚊幾靚喎。買翻個陣間。呢度好多嘢睇啊！啲嘢又好平㗎。嗱，呢啲拖櫃仔咧幾錢啊？58蚊咋，裝下啲嘢。呢度有碟賣啦，有呢啲錫紙兜賣啦。呢度好多嘢賣咯，好多濕碎嘢。有啲杯仔，呢啲唔知係咪嗰啲俾人拜神位啲兜仔咧，3蚊。呢碗都係4蚊個。呢度咧慢慢揾咧，有時揾到啲自己啱用嘅嘢㗎。咦，好得意啊！呢啲咁嘅餐仔仲有啊，幾錢？3蚊，幾得意。嗱，啲鐘啊，燉鐘都有啊，燉鐘幾錢啊？18蚊。OK 啊，好平啊啲嘢呢度都，膠紙都有啦。車轆啦，嗰啲轆仔都有啦。啲轆仔3蚊一個，係啦。筲箕啊，呢度好多嘢都有。呢啲係嗰啲馬桶刷啊，OK 啊，有病。睇睇，4蚊，超抵啊！啲嘢好平啊。慢慢睇咧，可能要揾到啲自己適合嘅嘢咯。呢啲係嗰啲係咪愛嚟斟油嘅咧？愛嚟隔住倒油嘅，3蚊一個，係啦。呢啲咩嚟㗎？呢啲門栓係咪咧？3蚊，都係3蚊。呢度衣架都有。夾仔啊，10蚊啊，好大隻呢啲，10蚊。呢啲都係10蚊，呢啲係嗰啲細隻嗰啲夾仔，係啦，10蚊又好多啊都，10蚊。陣間買翻一 pack 先。呢係散煲啊，10蚊，10蚊有4個。呢度嗰啲廁所泵都有啊，大隻嘅，12蚊。呢個係咪嗰啲哇跳繩嗰啲啊？4蚊，好得意。呢度電芯都有，好多嘢買嘅呢度。順豐啦，幾錢？3蚊。呢度好多嘢買嘅，有時間慢慢咧揾下咧，尋下寶幾好㗎，可能揾到自己啱用嘅嘢㗎。嗱，鎖匙圈啊嗰啲啊，筆啊都有嘅。係啊。嗱，啲繩啦，8蚊。膠紙啊，賣自己都有啦，7蚊。係咯。好多嘢買呢度。呢係啲碗碟嗰啲啦。呢啲係咩啊？鞋油啊？鞋油幾錢？4蚊。哇！啲玻璃兜幾靚喎，4蚊喎。裝下嘢食。煙灰盅都有3蚊。呢啲煙灰盅咧3蚊，真係。呢啲煙灰盅3蚊，好復古啊！真係，好復古啊！雨衣都有3蚊。
凳嗰啲腳套10蚊。杯蓋8蚊。朗口鐘6蚊。OK， 啲嘢好平啊！呢度鏡啊，鏡幾錢？鏡4蚊。呢啲幾錢？呢個係8蚊。嗰啲隔水嗰啲鉸剪4蚊。啊！嗰啲衣叉都有賣，衣叉幾錢？12蚊，12蚊。啊！呢啲叉仔幾錢呢？17蚊，17蚊。就係呢間啊，喺嗰個紅車厘嗰個麵包鋪隔離咯，係啦，喺北角糖水道。好啦，咁大家有時間過嚟睇下呢度，睇下冇其他嘢啱啦。啲嘢都好平，同埋個種類都好齊啊，係啊。咁今日條片同大家睇到呢度啦，好啦，啱睇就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好啦，拜拜。